盧清義，有請幾位。用呢個鐘大家講先。我係導演陳小娟，咁今日真係好多謝大家嚟睇《虎毒筆》啦，咁陪伴咗淑貞度過咗一段非常唔容易嘅育兒時光。咁希望大家如果睇嘅時候有擔心佢，有關懷佢嘅話，希望你哋可以帶呢種心情離開呢個戲院，去到你身邊。如果見到一啲你可能未必好明白或者好諒解嘅一啲新手父母們，都可以俾多啲關懷佢哋。多謝。Hello， 大家好，我係飾演淑貞嘅譚善言。大家呢百幾分鐘嘅沉浸式育兒體驗如何？BB聲哭聲如何？好沉重啊，係啊，咁但係呢個係百幾分鐘係一套電影，咁真實中咧，咁啊一啲媽咪新生媽咪咧就可能係幾個月至幾年嘅時間，咁呢套電影就揭示咗佢可能有啲我哋唔知道嘅情況啊，或者係佢一啲失敗緊嘅一段路。咁希望我哋睇完呢套電影之後咧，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啲同理到呢啲新手媽媽啦，或者係可能啲媽咪啦，係咯，多謝。大家好，我係阿偉啊，陶振業，大家好。我知道要睇呢套戲第二次咧，就可能心理上都會有啲負擔，但係咧，因為嚟緊母親節，如果你身邊真係有啲可能朋友啱啱做媽咪嘅，又或者約自己媽咪嚟睇，我哋都係好歡迎嘅。咁所以希望你會有第二次嘅入場嘅機會啦。多謝你哋。好，咁不如我哋趁而家有啲時間咧，我哋睇下觀眾有冇啲咩問題啦，或者有啲咩感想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你哋好啊，係啊。咁首先就我本身都係一個媽媽嚟嘅，咁就見到呢套戲就好有興趣啦，因為其實睇完之後咧，其實我係好共情嘅，因為當時大肚嘅時候咧，我係住唐樓嘅，咁都係行5層樓，咁就就算出世咗之後咧，都係 BB 車行上行落咁樣嘅，咁我會體會到嗰個辛苦，尤其是夏天嘅時候。咁亦都因為即係身體嘅問題啦，跟住之後喺懷孕期間咧，每一日都要打針嘅。咁嗰陣時係好驚 BB 有事，或者啲藥啊各方面咧，其實好怕會影響到佢。去到後期生咗之後咧，又因為突發要做手術啦，咁跟住之後留院1個月，咁跟住之後咧就做完手術之後咧，醫生話你1個月都唔可以抱 BB 啊，咁樣講。咁嗰個心情就係我係咁問人哋BB 會唔會唔認得我啊咁樣。咁跟住之後就好彩有一個好好嘅老公啦，咁但係佢就話唔會嘅，因為佢喺呢度出嚟，你同咗佢成咁多個月，佢唔會唔認得你嘅咁樣。咁亦都講到就係好似以前對媽媽同埋而家對媽媽嘅要求好唔同，即係譬如我哋要而家好似係媽媽係萬能嘅，咁點解一定媽媽係萬能嘅咧？係啊，或者以前佢哋嗰代好多時候都係要一個就要睇幾個生幾個細路，但係以前嘅鄰居咧，其實真係講一句佢哋真係會幫你睇，咁但係而家嘅鄰居可能係住對面都唔知佢哋貴姓嘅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套戲好好，即係對於新手媽媽嚟講咧，其實就可以表達到佢哋其實嗰個苦處，但係我就想講其實辦法總比困難多咯。希望就係身邊嘅伴侶要多啲留意到佢哋嘅需要，同埋媽媽其實有選擇嘅，唔好將自己逼到去一個牆角位，要宣泄嘅時候要宣泄咯。係啊，咁好多謝即係導演啊，同埋演員們真係做得好好咯。咁另外我想問一問啊，譚就係有冇邊場戲你覺得係好難，真係好難做嘅？亦都好印象深刻嘅咧。多謝你嘅分享啦。我最難嘅，其實因為對於我嚟講，都係成套戲都好難嘅。佢成套戲都好多情緒嘅波幅啊，或者係都一度係咁跌落去。咁所以我講我最深刻嗰場，
最深刻嗰場我係喺浴室嗰場，就係芬姨啱啱話要離開，跟住我自己都求救無門，就好似係即係原本有一個人可以依靠一個愛人啊，咁可以有依靠，但係點知原來嗰個援手都冇埋啦，跟住你去嗰啲機構去幫你你又要排隊，你又冇辦法啦。咁但係你好多情緒，你覺得好無助，覺得自己好孤立嘅時候，你想有宣泄嘅時候，但係都唔得。即係你都叫自己唔好啦，因為你都係要做自己嘅嘢，你最好都係要處理，你唔可以喊。好啦，咁都忍唔住啦。當你忍唔住嗰刻個 B B 喊，咁 B B 喊，咁我都好多 fresh 嗰個，其實我都見到，就係 B B 嘅喊聲一出咧，媽咪就要收聲啦，係因為B B 嘅哭聲係要大過媽咪嘅 ，B B 係一定係擺最重要嗰個位。咁所以 B B 喊嘅時候就叫我就你呢個時候你都要將自己情緒收啦咁。咁所以嗰個位我覺得係最代表到淑貞啊，或者可能好多媽咪一個心聲咯。佢成套戲淑貞就係咁樣咯。我有自己嘅嘢，好想處理，但係處理唔到，因為我係一個母親，我必須要處理咗BB 先。呢個就係佢成條路咁一路冇辦法宣泄到自己嘅情緒，所以就跌到去更低嘅一個原因咯。所以我呢場戲係最記得嘅。多謝你。Thank you。點解改呢個戲名啊？戲名點解改？因為其實當初起點係我自己做咗媽咪，咁感受到好多新嘅情緒啦。咁其中一個最令我感受到嘅轉變嘅就係我睇翻一啲社會上真實發生嘅一啲產後抑鬱嘅個案，佢哋可能傷害咗 BB，又傷害埋自己，甚至冇埋性命。咁諗翻呢啲案件嘅時候咧，我發現以前嘅我係批判嘅。但係成為咗媽咪之後，我能夠理解點解會有可能走上呢個絕路。咁嗰陣時就好想定立向描述呢啲媽媽啦。咁而呢啲案件咧，經常睇新聞嘅標題咧，都話苦毒不吃兒。幾多歲嘅媽咪做咗啲咩事？下邊可能好多評論就係苦毒不吃兒，就算標題冇咁寫，下邊都總會呢啲評論入邊有苦毒不吃兒。呢啲女人真係惡毒啦，唔想生就唔想湊唔好生，即係好多都係批判。呢個字係一個好批判幾狠心嘅批判嚟嘅，因為將呢班媽媽嘅辛酸抹咗，變做形容為畜生都不如。咁但係我自己感受就係佢哋係經歷咗好多困難而走上呢個決定。呢個字可唔可以轉佢為一個問題咧？連動物都唔會做嘅嘢，呢班人類呢班媽咪佢哋經歷咗10個月嘅話，佢一定唔容易仲要生佢出嚟。點解經歷咗咁多嘢之後會走上絕路咧？所以係一個問題去彈翻俾觀眾去一齊諗。而嗰 part 真係嘅，究竟最尾發生咩事咧？我想留一個空間去俾大家去擔心佢哋。可能最尾冇發生任何事嘅，雖然我個起點嗰啲靈感係發生早嘅事情啦，但係希望大家如果一路睇一路會有一個想像，你會想像即係你都覺得有可能啦，咁會唔會擺翻去生活度都可以咁樣嘅目光去擔心一下身邊一啲婦女咧？咁所以就改咗一個咁樣，多謝你啊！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啦。Hello 大家好。咁就啱啱其實有人問咗我想問嘅問題，點解改啲戲名啦？因為就本身真係好中意嘅戲名，我覺得係近可能10幾20年印象中好中意嘅一個港產片戲名，因為你估獨筆咧就唔老土喎。如果你有埋個吃兒咧，我覺得就唔得。呢個名我覺得改得好好。跟住另外就首先套戲我係中意嘅，係啦。咁就我覺得有個位係我覺得阿偉咧，佢一開頭嘅可能大家覺得佢可能係中產喎，又估要賺到錢喎，但係去到中間結尾，原來其實佢真係好辛苦送貨先至賺到錢，呢個位係幾經驗。跟住同我覺得套戲你都係有好多電影語言喺裏邊，我覺得係同埋上一套《狼來人》我已經好中意。咁同埋去到最後啦，其實大家都知係你本身個取材都係比較偏悲劇向啦。咁你最尾個位可能只係留少少空間俾啲觀眾咁但係你創作嗰陣時有冇諗過去再殘忍啲，可能要描述到即係親手去殺咗個 BB，有冇諗過拍呢啲畫面？有，其實真係成個創作過程成4-5年咧，中間我都由最絕望嘅版本一路改。最絕望嘅版本，我講親次次都嚇親人。本身係一對龍鳳胎，有2個都先後地發生咗悲劇咁樣。即係嗰陣時一路寫一路創作一路改啦，無論係執行定係藝術上咁樣都好多考慮。而
然後到最後，即係甚至有啲版本係佢自己冇發生，即係佢冇死，然後就去埋法庭，再孤獨終老，即係好多版本出現咗好多版本，究竟應該點樣先至可以做到俾大家去討論咧？一路諗好多咯，又一路要諗呢套戲，如果有一啲經歷緊呢個低潮嘅媽咪或者爸爸都可以話，如果睇完覺得以為一個好決斷嘅悲劇結局就係出口嘅話，咁又係咪一個太大嘅負面影響咧對佢哋？咁所以變咗不得不真係考慮好多嘢，最尾希望留一啲溫柔啲嘅處理，所以亦都加咗嗰段唔係好見樣朦朦地嘅成長嘅畫面。其實真係想好似呢位觀眾講，其實係可以捱得過，可以有出路嘅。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創作人，我冇辦法喺呢套戲講到個解決方法出嚟，因為我自己創作嘅過程就係見到，喂，身邊好多嘅個案，好多稻草啊壓上去，唔係你求其移走一個稻草都只係捱多幾日嘅感覺，唔知幾時有下一個稻草又壓落嚟，又可能成為一個令佢有悲劇想法嘅事情。所以咁多原因，由身邊伴侶、由長老、由身邊嘅環境、由社會嘅問題一路衍生出嚟嘅咁多問題，我揾唔到一個可以完全解決所有問題嘅結論。咁所以我反而係希望擺一啲，其實希望睇下大家係可以捱過，可以有一啲好精彩嘅人生里程碑喺後邊。咁但係亦都有可能佢真係捱唔過，咁樣去俾大家思考。多謝你。有啊，會有啲溫馨啲嘅出現㗎，大家唔好離棄我。好，咁我哋都多謝導演啦，多謝兩位演員，亦都多謝各位今日嚟睇。